好，咁呢，歡迎嚟到8月17號，咁應該係第13集嚟嘅。咁呢，出邊又好似唔知打風定點咁啦。哇，最近今年好似特別多風雨喎，即係唔知點解。過往以往即係都細聲啲先。過往以往都好似唔多覺有點樣落雨喎，反正喺我印象中係好少落雨咯。我基本上以前都從來唔帶遮。好少落雨啦，一嚟，二嚟就係即係出入都有瓦遮頭咁樣啦。三嚟呢就係唔知點解，即係啲嗰陣時一齊做嘢啦，啲人都會話黐黐，佢話跟你出入就啱噶啦咁，次次出入都咁啱就係可能落狗屎落雨啦，即係我咁啱行翻去嗰一小段路就咁啱嗰陣時就會唔落雨，佢就次次就話下次跟你行唔使揼雨啊咁樣，係咪？但係今年就唔知咩事，係咁打風啊，係咁落雨，即係咩事啊咁樣。咁不過 anyway 啦，咁講翻琴日係咪琴日嘅新聞啊？因為我唔係好 keep up to date，個 background music 熄咗先，有少少 noise 我都即係會分心，所以岔開講即係講 multitask 咧，其實又係十鬆啲年，咁可能因為個歲數係得10。啲人就會興multitask 啊，跟住即係嗱呢一樣嘢係至上噶嘛，就係會覺得咁你唔可以分心去同時做幾樣嘢，就係你廢冇能力渣落後咁樣噶嘛。咁就可能行路，即係有時我哋其實我發現身邊好多人都係嘅，有呢個習氣嘅，就係可能咁大家傾緊偈或者做緊嘢，咁可能佢咁啱個電話要 check 啲嘢，咁大家傾到一啲嘢叫 check 咁樣，就會sorry，即係等一等我要睇一睇先，即係唔可以分心啊，即係要專注一元咁樣嘅。其實呢樣嘢你知唔知係收嚟㗎？啲白痴啊嗰啲又喺度本末倒置，即係嗰啲咧越係顛倒追嗰啲越係功利啊，直接講啦，即係越係功利勁嘅嗰啲人咧，即係佢嗰啲人，即係呢個係 from behaviour 去觀察嚟嘅，表上去咁樣嘅都。即係越係即係以前因為叫做讀商科咁樣啦，咁你都即係身邊接觸都係嗰啲人咁，越係嗰種咁樣嘅名利攀追着相，然之後入邊係冇政治嘅，即係冇一個框架嘅，即係冇俗稱正直啊，或者即係你哋講嗰啲即係係啦乜價值啊嗰啲咁樣嘅時候，即係嗰啲人呢，佢就尤其係咁嘅，即係又好相似嘅，即係嗱冇內裏嗰一套。冇我哋原本內裏嗰一套，然之後咧佢就尤其着上就去攀追外面嗰一套，就好顛倒追嘅。因為兩套其實係相反嚟嘅，如果你聽落就都多少 feel 其實係背逆噶嘛，兩套嘢嚟噶嘛。咁佢就會哇就係勁去追嗰套嘅咯咁啦。你行下路咁，你可能專注喺講嘢咧，你就即係你分唔到心去睇下啲標示。其實你知唔知呢樣嘢係收，即係有收過噶，即係其實係你因為。你聽開就知啦，即係我如果用即係唔講伊甸園嗰啲咁，你講佛語都係你個心外散噶嘛，你向外攀境着境啊嘛。其實你要收翻嚟，我都話萬緣收翻係一，你要專注啊嘛。所以你依家又西方又學人又喺度有咩 meditation 嗰啲，但係又喺度亂咁搞嗰啲呢，其實佢都唔知收乜嘢。哇！出邊咩事？咁呢就 meditation， 其實你最尾都係收翻個專注力啊嘛，你個心向外攀嘅，集中唔到嘅，咁你收翻嚟專注一點啊嘛。咁其實係專注一元，咁你 multitask， 其實你分心去到依家十鬆啲年啊，即係我淨係講啲十鬆啲年咁樣啦，大家應該多少體驗唔到，其實你係未 in the end 啲咁樣切片斬件，即係去到今日咪 short 啊嗰啲咁樣嘅碎片化嗰啲垃圾資訊咯。in the end 其實你自己睇唔到，你係咪做嘢係咪真係出色啊？係咪真係可以分身啊？係咪可以上帝咁樣同時做10000件事啊？自己都知啦，依家其實即係以前又係嘅，溫書又要斬件又切片成，其實每個人有唔同習慣都不說啦。咁你做好一件事，做好一件事，你分心咁，你其實即係呢啲實戰就知噶啦。呢啲即係大家試過就知，其實你係咁樣 work 唔 work 咯。咁 anyway 咁啊，本身講琴日唔知係琴日定前日嘅新聞，總之我琴日睇，跟住我自己一睇咧，我就見到有2個人。元首係咪嚟嘅？即係佢哋嘅影子好契合喺中間咁樣，即係 focus， 唔知個燈係咪特登設計定係點啊？即係咁，即係有冇咁巧妙啊？係咪先？咁啊咁搞笑咁樣，跟住
咁尾我見到，咦，我自己 cap 咗圖，咁後尾之後我就，咦，今日又掃唔同嘅 platform 啦，咁佢自己又彈出嚟嘅，咁跟住啲人咧就，佢又 cap 咗圖，然之後咧就畫好多心心，關住兩個人，因為有啲咧，哇，有張相我都冇點留意到，因為我都冇，其實我冇成段片睇，佢哋就又 cut 截咗張圖，就兩個人隻手都係框個心出嚟。真係好笑，跟住咧就有啲 comment 啦，又話咩你在外人在外在幾強硬都好，在我這裏都是小鳥依人，愛你的村，Ivan 愛你的村咁樣，哇真係笑到我琴晚應該都1、2點噶啦，半夜咁樣睇，哇真係笑到我驚嘈到人啊，真係係啦咁樣啦，真係搞笑。係啦，咁幾好啊！咁今日講咩啊？講起琴日嗰個，即係咧以前咧千禧年嗰陣時係咪啊？就有即係最偶像劇嘅先驅，即係嗰個古裝劇啦，乜格格嗰個咧。咁啱琴日有碌到，即係佢有好多嗰啲咩現代有先版同埋後來版嗰啲咁樣嘅對比，但係咧其實都唔使睇對比嘅，直接一睇佢個 cover 係舊版嚟嘅，嗰啲即係男啦，男女都係啦，即係唔理佢係話所謂即係有修養又好，或者即係啲劣人又好啦，咁都相對好輕清，我一睇個個都發光喎，真係立立令喎，隻眼咧好有柔光嘅喎。即係個面上個面又係啦，隻眼就尤其係男女，即係唔好講女啦，女仔係咩啲噶嘛，即係扮靚或者點 whatever 啦咁，但係男嘅都係咁噶喎，好搞笑，即係嗰啲男主角咧，咁唔使講主唔主角啊，配角啊，即係嗰啲女嘅配角都係啦，即係以前睇唔覺得靚噶喎，依家睇咧，哇好，即係睇翻覺得個個都好靚噶喎，即係哪怕以前係細個覺得，即係大家都話睇到靚仔靚女噶嘛。睇嗰啲明星偶像就哇邊個好靚邊個好靚，但係以前好多係唔覺得靚嘅，即係點解覺得咁樣都可以做到明星啊咁？嗱呢樣嘢係 relative 嘅啫，咁去到依家睇翻以前，哇個個都咁靚嘅喎，咁樣嗱又係 relative 嘅，咁同埋即係嗰陣時同依家你哋睇翻好顯著嘅特徵，不過你哋睇唔睇得出就唔知啦。即係有時啲俗眼咧睇唔到啲清嘢嘅，即係呢樣嘢唔係理論，呢樣嘢係 from 一個現象去觀察。而且係普遍地都係有咁樣嘅體現嘅時候，我咁樣 call 翻出嚟啫。conclude 咁就係咯，哪怕包括入邊有啲劣人，即係講緊佢本人係劣，即係都係唔收嘅嗰種，都係向外散發嘅嗰啲咁樣嘅，但係都係有嗰種相較係好輕聲 relatively 嘅喎，咁所以有對。其實今時今日咧，呢個世界亂到七彩咧，有好多即係有好多細分可以有好多，但係咧你 fundamental 有幾條咯，即係其中一條就係個個人不守自身啊嘛，即係大家都冇界線，冇勒住自己，冇去做人咯，即係冇我哋過去講嗰啲傳統，因為你哋破晒啲傳統啊嘛，即係咁你哋要西式啊，要即係反傳統啊，反呢啲咁樣嘅。咁你唔做人，即係唔守持過去呢啲咁樣嘅，即係叫做傳統教化或者文化啦，即係其實係反文化。咁 anyway 啦，咁就大家唔做人咯，即係唔做上套上集講嗰啲，即係人應該點樣去修持自己啊？因為人係要有自控自律噶嘛，因為你嘅人天性解過晒啦，前面嗰啲咁你發晒出去，咁你自己自律自我監管規管，咁呢啲自控力，咁咪其實係你收攝你自己啲劣性啫嘛，成日都其實重重複複都係講呢啲嘢。咁你今日打破即係叫做話打破晒呢啲唔要呢啲咁樣嘅枷鎖性，咁跟住呢啲全部都係傳統就文化又古舊又迂腐又性咁，跟住你打破晒佢，然之後就要自由要性咁樣。咁你哋咪自由咪發晒出嚟，咁咪大家不守己身咁樣，自我即係舒服就最緊要啦。咁樣即係我自己開心，我自己中意。嗱呢當中咪有包括自私自利咯。即係大家諗下，如果即係上集講到咁倫理又好啦，或者即係你做同事又好，或者你做
做乜都好啦，總之係人際，即係我唔理你個人際係同一屋檐下，定係隔一埲牆嘅鄰居啊，或者即係可能公司嘅隔一個 partition 啦，或者喺條街度都好啊，即係公共地方都係，即係大家都唔考慮人哋，淨係諗住自己點樣舒服，即係做人又唔會勒住自己，唔會唔勒住自己啦，想點就點啦，然之後唔考慮人哋啦，因為自己舒服就得啦，咁樣。即係其實每個人係放肆自己嘅自私同埋劣性啫嘅天性啫。你咁樣嘅時候，你一定影響人哋嘅。後面補插一句先，就係話講到咁，你唔考慮人哋嘅時候，其實當大家你自己即係又係話你哋狹隘咗隻眼，咁你淨係 focus 喺自己嗰一點嘅時候，你嘅心胸咁你唔考慮人哋啊，我自己發出嚟我舒服，我唔收攝我自己天性，因為對於嗰啲劣性發出去嗰啲嘅，佢要收攝自己係用力噶嘛。咁佢隨性嗱，你哋有隨性啊，咁啲做自己啦，嗰啲咁咪發晒出去，唔使用力，咁你梗係爽噶，係咪先？即係對於嗰啲咁嘅劣質人嚟講，咁但係，你以為你有咩特別啫？你咪芸芸眾生嘅，即係芸芸 X 種嘅其中一員啫嘛。咁你調翻轉頭，個個都係即係你只係萬萬千千嘅其中一人一個。咁你調翻轉頭，人哋咁嘅時候，你都係一個備受影響者嚟噶。我都唔知你哋點諗嘅，係咪？即係所以咪互相打鬥咯，即係變咗 literally 係互相你同我，即係我搞到你咁我自己唔 care 嘅。咁但係人哋調翻轉頭，呢個我同嗰個我有咩分別啫？咁嗰個人又係自己，又係個我又係咁樣諗，咁佢又發出嚟影響到你喎。咁兩個喺度勁多摩擦衝突咯，甚至即係再上升咯。即係呢啲我唔明啲人點諗嘅，即係永遠又唔會從呢啲即係人哋影響到佢啦，佢又唔識會反思一下咁係喎。咁我自己唔想俾人影響，原來俾人影響係咁 suffer 咁鬼煩，好煩啊！即係佢可唔可以靜啲啊？咁樣即係佢哋就最多去到呢度就話外歸因啦，人哋可唔可以靜啲啊？咁但係咧就唔會話翻轉頭就係喎。咁我自己都平時咁大聲，我影響到人都係咁，即係佢就唔會多呢一步啦，唔會內收啦。即係呢啲你話以前歸納4個字就叫推己及人啊，或者換位思考乜嘢都好啦，咁就冇呢啲嘅，係咪？又係咁噶啦。咁所以你又唔需要考慮人哋嘅時候，自己想點就點嘅時候，咁除非你先天已經係即係已經非常之有個人節制啊成啊咁樣，即係就算俾你放你嘅天性，你都唔會去發出嘅。咁呢啲就係咪？即係你哋幾多個人可以做到即係咁啊？即係當然今日都見到仲有相對啦，唔係相對有一小部分、微部分、極微部分，越嚟越微，越去到後期，即係近呢幾年越後期就越微。真係依家我真係講，所以早幾集呢，我都有帶到我話即係出街我真係完全唔想同任何人講嘢同接觸。講真，食肆都唔想。但係啲人唔知點解，即係又好中意同我即係。即係又好中意打招呼啊、吹水啊，唔答佢呢又好似冇禮貌，但係又真係好唔想同佢哋去有個 linkage。即係呢啲咁嘅人真係即係個個都行路又發晒出嚟嘅，唔讓路嘅。大家都今時今日個個喺度鬥，唔知有乜好鬥，個個喺度攀。咁呢，上集結尾嗰時呢，就講到話攀啊嘛，即係喺呢度咁講有兩種啦，一種就係軟賴賴嘅，即係嗰啲蛇地底嗰啲藤蔓嗰種咁樣嘅，冇腰骨嘅嗰種。咁咧就攀附，即係見到啲好嘅咪攀上去咯。攀到上去咧，咁就好似自己就高咗啦。其實係站喺人哋身上，自己唔做人啊，站喺人哋身上。咁你揀啲咩咧？就一定揀啲高噶嘛，或者好睇，或者有地位、有錢、有名氣咁 whatever 啦。咁就自己攀上去，咁就好似站喺人哋身上，或者同人哋有關係，即係關係可能乃至只係話打聲招呼啫，咁就自己覺得好威啦，就好似同人哋就自己已經係高咗啦嘅地位，或者自己能力各樣咁就高咗啦，就平起平坐啦，甚至咧再 furthermore 去到今日咧，甚至佢就會再扯高啲如果得有機會咁樣，即係完全係冇界線嘅，唔理有冇禮貌嘅，即係好唐突嘅可以，即係咁樣。唔理37、21係完全係 break in 咁樣去揀 support， 即係揀咁樣去 break in 咁樣就過晒界啦，過晒界線啦，唔守自己嘅界線，再侵埋人哋嘅界線，即係過晒嗰個中間嘅公共空間咁樣入侵埋人哋界線，即係攀咯，然之後就攀咯，咁樣攀到上去咧，咁又踩咯，
係咪啊？即係重重複複都係啲咁嘅人性啦，咁去踩，其實最尾咧都係想自己高啫，但係咧就唔係靠自己咯。即係呢啲咧又係體現喺好多即係中西都有好多唔同嘅。我所以話魔嘅手段有好多種嘅，好多種表現形式嘅，但係內裏嗰種，唉就咁咯。即係你擺到你話西方嗰啲咩narcissist 係咪啊？即係其實呢個係其中一個體現咯。即係仲有好多，即係中西方都有唔同體現。咁 anyway， 北方啊，係咁 anyway， 咁就再講到另外一種攀係咩呢？去鬥去教。咁呢種呢，相對而言呢，就好似係叫做直立自立式嘅。咁呢，就佢即係嗰種又叫做所謂啊，好做自我啊。其實係嗰種人好蠻劣，好入邊係好唔清嘅。所以其實呢，你聽嗰啲人講嘢呢，有時佢把聲呢，嗱，即係呢度唔係100%㗎，你哋要分清。即係我唔一定係話即係粗聲粗，即係把聲線粗啊一成咁。即係你哋又唔好去到咁。即係有啲人講嘢好濃俗，好係咪好濃俗啊？好臭，即係把聲咧成，即係講嘢咧，即係你哋有冇個 picture 啊？即係嗰種咧講嘢嗰啲咁樣咧都唔識形容啦。即係嗰種咁好濃俗，都講嘢咧就覺得好隱耳，好唔舒服。佢入邊好亂。好翹、好粗、好大，即係嗰種咁樣嘅人呢。佢講嘢，你聽佢講嘢都已經知佢入邊好頑劣，好照直講好野蠻噶啦。呢啲就係自己入邊嗰啲翹咗成個，即係好似個蛹咁樣又唔解開咯。咁啊好庸俗啦，就講嘢，包括體現係有啲口音啊或者點咁，即係就講嘢好，即係嗰啲咁。anyway 咧，揾翻轉頭就係講緊後邊呢一種直立式呢種咁樣嘅，即係頭先講嗰種人嘅直立式。但係呢個就好粗俗、好頑劣嘅，又係嗰種啦，內裏唔化嘅。咁但係呢，即係好自我本位咯，好自我。但係嗰個自我係假噶嘛，係劣性噶嘛，又係唔 care 人噶嘛，就自己知道好自我咯。咁然之後就同時又好自私啊，冇關顧心啦。即係其實係同一套嘅，你哋 get 唔 get 啊？同一套嘅，你自己唔化呢，咁你一體多面嘅就其實此起彼伏咁。你嗰種呢。佢唔係靠賤人哋，佢自己好直立，但係嗰種呢，即係佢一出嚟呢，佢嘅存在就會令人好唔舒服咯，好牙牙咋咋，即係成個行為啊、語言啊、做嘢啊、心性啊，佢嘅存在都係一種即係 disturbance 嘅，係咪咁講啊？即係一種騷擾、干擾嚟嘅，一種擾亂嚟嘅。嗱，嗰啲就淨係嗰啲野蠻、蠻夷劣俗嚟噶啦。自己唔搞啦，即係佢存在都令到僅次存在都已經足夠非常之令同一個空間下嘅人都非常不舒服噶啦。咁都已經唔好話包括佢講嘢啊、做嘢啊，跟住粗手粗腳啊，跟住又嘈啊、又剩啊，即係做所有嘢都係咁樣噶啦。即係呢個你嘅人心性係咁呢，你體現出嚟你做所有嘢都係咁樣。例如可能閂到門都嘭一聲咁樣，即係好大聲嘅，即係做所有嘢都係咁嘅。咁如果你收得內化得多，咁你自己都識得啊。咁我會搬張凳，我會拎起啲咁樣閂到門，咁你咪扭咗佢，再輕輕咁樣閂翻埋，先至再慢慢咁樣扭翻過嚟放手。即係呢啲都好體現一個人嘅內化程度咯。咁講，咁所以就講翻佢個攀。咁呢種人好自我本位，好硬淨嘅。佢嗰種硬係真係頑劣嘅硬，係啲粗性，係堅實嘅硬，堆疊嘅硬，冇化嘅硬。咁所以如果你同呢啲人糾纏係搞唔過佢嘅，因為佢嗰啲係真係啲毒劣性，即係好似啲壓縮餅乾咁。我成日話，即係越壓縮得勁咧就越死噶啦，即係嗰啲真係就越魔噶啦咁。咁嗰種佢同你教咧就係教，即係同你攀咧就係你高我又高，你高我又更高，即係嗰種高咧係一種內心嘅鬥咯，去同人鬥咯。非出於客觀或者合理性嘅咯，即係簡單啲嚟講係咁講。總之就見到人咁，其實即係下下都係帶住一個鬥嘅心咯，即係自己要做好似最高最大咁樣，即係下下去到邊度同人鬥咯。即係見到你嗰個人比較高昂嘅咁我又或者見到人哋正啦，即係話好啦咁樣，見到人哋各樣啦咁我又要高啲，我又要好過你，我又要高壓過你成咁
不斷攀咯，即係呢種又係另一種攀嘅體現咯。今日就個個喺度咁樣，所以我話你西式嗰啲咁樣嘅物競天擇去競爭去勝咁，靠行呢一套。其實人性係都唔分東西方噶啦，即係人性嚟去都係嗰扎嘢啦。咁你見到見到人哋好喎，咁自己又要，咁你冇人哋咁好咪去學啦，模仿啦，即係攀仿啊。咁你生個心去同人哋去發生啲嗰啲咩叫做嘅時候已經係攀啦，係咪？咁你攀，然之後你就去模仿啦，或者可能係就去做，即係總之去教啦，去比較啦。咁然之後咧又即係自己又講起嚟又成啊咁啊，即係嗱呢個叫做攀高咯，即係往高處攀咯，係攀高咁攀咗一次就自己就高啦咁。但係你諗下佢嗰個往上攀嘅嗰種心，佢成個係個劣性劣心往上再疏啊嘛，即係再起啊嘛。咁所以其實係成件事係即係咩？其實即係個劣性更大啊。同埋我成日都話，即係其實呢啲好多嘢講啊，入邊細節。咁 anyway 整個彈幾個 term 咁樣啦，即係冇自知之明。一嚟睇唔到自己，二嚟三嚟咧就唔係內化嘅，唔搞自己咧又係嗰樣嘢啦。四嚟就係隻眼往外看，五嚟咧就同人哋去攀、去較、去勁、去打、去鬥。即係今日個個喺度鬥噶嘛，乜嘢都鬥。西方又講競爭嘅，達爾文嗰套嘢全部都係講鬥。你諗下啲乜嘢特性係最中意鬥啊？去強調啊！嗱，我前一集講嗰個和諧相處啊，成啊，即係我哋南方呢一套教法咧、教化咧、嗰套文化咧係教你唔好講係中原啊，中原都和而不同噶嘛，係咪？即係君子之交和而不同噶嘛。即係解釋過噶啦，當中係講緊正道嗰啲。邪道逆反嗰啲，我哋唔同佢和嘅，你嗰啲就冇必要和噶啦。你和佢同佢一齊行啊？咁有啲有句嘢叫做避而遠之啦，即係但係有啲嘢又係要釐清界線啦。咁呢啲就細分啦。咁咁就所以咧，我哋就算炒開講，就係古代我哋教落，即係咁講啦。即係古代嘅講法都係話。你識朋友啊、性啊、結交啲咩人，你都要揀噶嘛，係咪？即係但係今日嘅揀咧，你就係嗰啲功利嘅揀。我細個都俾人話嘅，即係細個嗱咁樣講出嚟，好似政治唔正確，直話直説啦。細個同埋嗰啲嘢都唔係自己講啦，好多時候咧嗱，你睇要加幾多 disclaimer，即係好 X 有啲人性啊。咁咧，即係細個嗰陣時就其實即係如果你話俾我咧，我又冇話揀唔揀朋友嘅。即係你合則來，不合則去嘅啫。即係大家已經好自然投契嘅啫嘛。呢啲唔使刻意去算計噶嘛。即係我自己嚟講係咁嘅。咁同埋嗰陣時咁細個，同埋可能即係各樣啊咁，唔係好似你哋依家今日咁樣嘅環境嘅。即係依家嗰啲好細個都已經好算計、好功利噶嘛。喺度暗暗較勁，喺度比較，表面咧就好似稱兄道弟，或者女仔就好姊妹啊、性啊、閨蜜啊咁。但係咧，哇轉個面咧就同人哋講佢壞話噶嘛，或者挑撥是非噶嘛。哇！真係好〜我真係覺得大開眼界咯，即係唔好話咁細個已經咁啊！我即係去到咁大個都唔會咁啊！想講，哇！即係大開眼界，哇！即係完全人前人後兩。咁呢啲咧學邊度咧？咁人性咧，如果你係講內在，外在咧咪嗰啲西方主流文化咯。咁如果你講北方嗰啲就係嗰啲蠻劣，就更加唔使講啦。嗰啲就完全係亂咁嚟嘅。即係今日咧就同聽日講嘅嘢咧，即係完全係亂咁揈嘅，係完全毫無原則嘅。係啦，anyway 咧，咁咧就係細個咁咧，即係都即係好，即係都好多人咁樣講嘅，就話其實如果按你嘅條件，即係你唔需要同呢啲咁嘅人做朋友咯，即係你可以揀翻啲可能讀書成績好啊，即係比較有錢啲啊，或者生得靚啊，即係類似係咁嘅意思啦，即係又唔係 exactly 呢啲 terms 嘅，即係類似係咁意思，即係揀翻啲，即係唔係話揀嘅，即係同即係正常嘅，其實係人之常情，即係講嗰啲人都唔係話算㗎，講你真係一個人之常情，即係就係啦，咁即係嘅意思係同翻自己類別嘅人去玩咁樣咯，咁但係即係我自己又冇計嘅，即係我自己就冇乜所謂嘅，咁但係嗰陣時又唔。
即係你唔契合嗰啲，即係例如可能性情啊，咁你唔會揀，其實好自然嘅。即係你而家去講咧，就好似變咗好刻意咁，但係其實好自然嘅啫嘛。你同邊個 friend 唔 friend 係咪？你唔係話我計過度過，即係依家就真係有啲咁嘅咁，我真係覺得嗱咁樣攞出嚟講啦，又要你又要講幾多嘢？係啦，咁嗱，即係你話讀書成績好唔好？其實即係大家喂咁嘅相處幾好自然就啱嘴型，咁你可能咁啱要坐喺附近咁鄰居即係同學啊咁坐喺附近咁，你又咦 OK 喎咁，即係好自然嘅，係成件事好似係冇諗過咁多嘢，即係冇算計。當然細個大家又簡單啦咁樣，即係咁但係啲人都正常嘅，即係如果你話講絕大部分人都正常人之常情係會揀翻。即係唔係揀嘅，即係自然會同翻自己啦。啊，你讀書成績好嘅一 group，或者係啊，我中意呢個喜好嘅一 group，或者嗰啲咁樣一 group 咁樣嘛。即係我就係、我係所有 group anyway 啦。咁即係冇 group 咯，應該話冇 group 咁樣嘅。即係有時啲人呢一即係佢哋喺度咁樣啊講嗰下又即係講咗啲偏嘅，即係可能講人是非一陣咁，我唔中意聽，我就會行開噶啦。咁但係又冇嘅，即係唔會影響大家關係嘅。咁唔中意聽。咪自己行開咯，咁佢哋繼續講咁你之後咁你相處都正常相處，咁有時講到第二啲即係正常嘅咁，冇乜嘢。不過去到今時今日就唔同啦。今時今日啲人真係可以講，即係完全一個人都唔想接觸啊！即係啲人係劣到咁啊，完全係甩晒出嚟啊！介紹乜嘢食得㗎？乜嘢就同你嗱嗰啲咧最越係劣質嘅咧，就越係。呢啲應該都唔使講啦，大家都親身見聞㗎啦。越劣質就越肥，越低咧就越攀，越即係嗰啲咁嘅好啊一動都冇，嗰啲劣質嘅就完全冇收嘅嗰啲咧，最賤嗰啲咧，即係最賤地底泥嗰啲咧，不學無術嗰啲咧，就越高居嘅喎。嗰啲高係咩高咧？個劣性高啊嘛，嗰個劣性氣高，嗰個劣性自我高啊嘛。即係不論嗱，又係嗰句啦，老千騙子嘅手段係千方百計嘅，但係最尾咧都係想自己即係自己高位咯，都係嗰樣嘢。梗係一啲冇腰骨嘅就要同人就纏住人上咯，但係上咗都係想要去踩人嘅。總之就係自我高位啦。今日個個都係咁啦，呢啲做所有嘢都係自我高位嘅啫嘛，想係咁樣一種啦。咁另外一種就係。即係類似嘅直立式啦，但係嗰個話個慢嘢粗劣程度咧，個壯實程度咧，佢嗰種壯係唔係啦，即係唔係為人得直嗰種啦，唔係我哋講骨氣嗰種啦。骨氣係你係清嘅，其實骨氣係你清晒所有入邊嗰啲劣性，即係你嗰種，即係同佢哋嗰種係壯實咁，好似啲藤蔓咁樣，係賤噶嘛，係暗黑噶嘛，係纏繞噶嘛，係糾纏係。迂迴曲折係千絲萬縷咁樣，係而且係滋長壯大到盤根錯節到成個枝幹係無限個枝節咁樣去捆綁一齊，然之後再向上生咁樣，向上向外咁樣生噶嘛，即係嗰種咁嘅所謂直立式呢種啊，即係呢種咧都講過啦，即係呢種淨係佢嘅 existence 存在喺嗰個磁場喺嗰個空間嗰個場域都足以令人即係覺得哇好唔舒服咁樣噶啦，即係更加唔好話佢衍生帶出嚟嘅講嘢啊個單係聲線啊，冇講語氣啦，冇講音量啊，冇講嗰種濃俗嘅同埋一啲行為啊動作啊成啊，即係一言一行exactly 概括性一言一行都係帶嚟動盪不安嘅咁樣。都係擾亂人心性，因為佢自己入邊係咁嘅組織啊嘛。咁咧見到人嚟，咁又攀咯，同人較咯，比較就較咯。話你高話我更高，但係咧個問題係人哋唔係同佢較噶嘛，佢自己唔收嗱，人哋唔同佢較，佢自己唔收，佢嘅存在就係周圍較，唔驚影響人噶嘛。冇界線噶嘛，嗱呢啲又距離佢太遠啦，係咪？嗱呢啲唔往內搞噶嘛，往外搞，就叫做自我，就叫做叻，就叫做威，係不斷喺出邊攞啲嘢去裝點自己，feel 唔 feel 到？好似個垃圾堆填區咁樣嘅，
所以我成日話咧，我哋係清減嘅正道嗰啲。我哋抌嘢噶嘛，即係自己去除嗰啲劣性啊咁樣。即係我哋同埋我哋反本還原，即係好多嘢我都話，即係外物嘅話，我哋就係清減噶嘛，即係內在就去劣噶嘛，即係你所有嘢都係做減法噶嘛。咁佢哋咧就係加嘅，即係內在嗰啲劣性就加，外在嗰啲嘢咧攞出嚟又攞嚟裝點自己，去建構，去堆砌呢個自己咁樣。咁所以咪越嚟越裝實啊，壓榨啦，頑劣、野蠻啦，雜質啦，雜種。係啦，呢啲人咧就同人教嘅，係明着教嘅可以，即係呢種其實係類似即係唔好話類似，即係類近西方式嗰種。我同你競爭，係咪？即係我同你獨立競爭咁樣。見到你好啦，我又要更好；我見到你好啦，我更好。但係嗰種好唔係真係嗰種好嘛？我唔細緻啦，係咪？咁前者咧嗰啲就暗暗地嘅，即係表面咧可能就一個好人老好人咁樣，就做晒啲表面功夫。其實兩者都有呢啲。但係咧嗰啲就表面係即係好順得人意啊，或者好遷就人啊，好可以做到咁，因為佢軟爛噶嘛。咁跟住咧，咁好似表面上係比較可以相處咁樣嘅，但係咧內裏咧，你會發現慢慢，你會發現咧佢內裏其實係好迂迴曲折嘅，好暗黑嘅。佢唔係即係表面諗得咁 pure and true 嘅。你哋今日咪發明咗啲 term 啊，例如咩查咩表咁樣，我唔知嗰個咩查表錄，你嗰個查表係咪 refer to 呢啲啦？terms 咁就好似蛇咁啦，都係，但係其實兩種都係魔性嚟嘅。即係前者就可以有好多嗰啲即係叫做陰啊，暗算嘅，即係陰啊，叫做陰濕，甚至你話陰毒咁樣嘅。咩後者咧就即係比較明着啦，明着毒咁樣，明着蠻劣啦應該話係嗰啲前者陰毒，後者明劣咁樣咯，明蠻擺明係蠻嘢噶啦，攤晒出嚟你都冇所謂嘅，係咪？壓晒出嚟嘅啦，堆晒出嚟都冇所謂，佢又唔 care 嘅。所以咧，你話咩仁義道德嗱呢啲咧，其實本身係啱嘅，唔係一棒子。即係當然即係你話點樣去入邊去即係細分點樣去做咧？咁呢啲咧就即係各去商榷啦咁。但本身你仁義道德，你今日又即係有啲人又標籤化咗咁，又話食人又成咁。但係咧嗱，所以我之前我話，我又即係，但係咧，你話如果呢啲咁樣嘅擺落去頭先講嗰啲蠻劣嘅身上，佢哋有耐都未學到添啊，係咪啊？所以都係你話佢即係有啲人就話佢點咁，你話佢咪唔好咧？佢唔係唔好晒。咁你睇下佢擺，即係其實有啲嘢又有 relative 嘅啫，擺喺邊度身上咯。如果你擺嗰啲咁樣嘅，照直講啦，北方嗰啲蠻劣嘅身上，嗰啲有耐都未做到啊，行到10000年都唔知行唔行到添啊！有啲啊，即係唔係話西唔北唔北方噶啦，即係有其他地方，即係就算係 out of 呢個區域嘅都係咁講啦，即係有啲性10000年、1,000,000,000年佢都唔逆轉嘅話。嗰啲咁呢一套都同佢講太遠啦，即係照直講啊，明唔明啊？所以嗰啲咁嘅契弟，即係你教佢咩叫仁義道德，即係嗰啲完全無原則嘅，即係你照直講偷呃拐騙嘅，你擺仁義道德，你話食人，你話如果咁樣話仁義道德擺呢套人身上係食人，你諗下咁樣 make 唔 make sense？ 係咪？咁有啲嘢又咁噶嘛？所以咁咧，如果呢啲咁嘅劣性劣質嘅嘢嘅人，自己唔搞，攞嘢嚟填充，唔理佢係墮塊即係扁塌式、扁塌式咁樣一撇嘢咁樣好，定係頭先嗰種哇蠻嘢粗壯，叫做知能獨立直立。即係唔好用直立啦，即係知能式咁樣，
嗰啲又好咁。其實依家冚世界都係咁嘅，又攀咧，又自居高啦，即係種種唔同嘅方法方式咯。即係你話去扮嘢又得，去造假又得，甚至去模仿去，即係各盡所能啦。依家冚世都係咁樣，各盡所能去自我高位咯。你睇下嗰啲咁樣嘅又係㗎，即係尤其某啲地方咧，啲人咧就尤其好呢啲㗎嘛，就真係佢唔會剖析自己內在。佢真係剖析人哋啊！兩個重要人物見面，佢哋啲姿態啊、gesture 啊、手勢啊咁樣，body language 啊咁樣又代表啲乜嘢啊？係一種 tactic 嚟嘅，係策略嚟嘅咁樣展示主權、強權啊！我係做老大，你係老二，咁樣就點樣就較勁係較咩啱牙，即係嗰啲咁樣嘅。就各種分析，又各種教學，又教邊個明星咁成功，咁佢又人稱自信啦，咁就學佢個 body language 咁咧就可以展現到自信啦。嗱，隻手咧咁擺，點樣都咁嘅白痴啊真係，係咪啊？唔使講啦，係咪啊？出邊啲雀仔好大聲過我，係啊，即係嗱。某啲圈子咧，某啲圈子嘅人係尤其有好啲咁嘅嘢嘅喎，即係嗰種手段啊，手段啊，嗰種內裏嘅嗰種更加極致化啦，不斷向外咁去發展呢啲啦，係咪用呢啲去即係 as 一個技巧技能啊技巧啦？用啲咁嘅技巧技能去裝點自己，去強化自己，好似個武裝裝備咁嗱。你睇下呢啲係咩成？係咩嚟嘅？係嘛？呢啲咩嚟㗎？嗱，咁呢啲軟性係咁啦，硬性又係咁，即係硬件又係咁啦。咁所以你話就算睇翻股市嗰啲不斷要去侵犯人哋，要去侵略、去攻擊、攻佔人哋嗰啲，係 out of 啲咩心行啊？係嘛？梗係發展啲裝備嗰啲即係啲馬好勁啊！野馬可以跑幾耐啊？跟住就嗰啲咩精兵啊、咩盔甲啊嗰啲咁樣，去周圍不斷去擾攘，即係總之佢嘅存在就係擾攘咯。所以嗱嗱啊，古時候咧，打個比喻啦，古時候嗰啲咁樣嗰啲蠻夷，都叫做蠻夷啦。嗰啲又唔係出於自我本位嘅，係佢真實係真係蠻夷嚟嘅。因為不斷你自己喺度個畫地為牢咁樣安居樂業咪係咯。係咪過好自己生活咯？咁你又不斷嗱，又係啦，唔做自己唔做人啦，自己當下冇嘢做啊嘛。細化嚟去講到就係生活唔識得將，跟住再往內就唔識得去搞自己啊成啊咁樣，不斷嘅存在就係擾攘咯。所以古代都係咁嘅，成日講嗰啲擾攘咁樣，不斷擾攘，成日話要嚟，即係嗰啲邊疆啊，要去侵佔啊、侵犯啊，成日要打噶嘛。有啲咁嘅特性噶嘛，嗰啲噶嘛，係咪？嗱，你睇下一脈相承嘅有啲嘢，所以咧其實自古都有話嘅，成日其實去到今日都係咁講嘅，即係我文字上面都有細即係細緻啲咁樣去講，因為成日發展技巧，其實做人唔係發展技巧嘅，即係例如我網上都話見到啲人點解佢講嘢咁有咩 storytelling 啊，即係而家又好強調呢啲 term 咁。佢講可能因為個自媒體啦咁樣，即係點樣去講嘢講得好啲啊？點呢啲唔係學技巧翻嚟㗎，即係你成日學呢啲咁嘅技巧去裝備自己，但係你嗰個入邊嗰個心先要去利用嗰個心唔搞，咁你又再發展呢啲咁嘅真係奇技淫巧嚟嘅。其實咧，你睇翻嗰啲啊〜依家好極致，即係啱過去嗰幾年疫情興起嘅嗰啲乜圓啊嗰啲咁嘅，咁你可以話佢技巧好叻嘅喎，係咪？佢嘅技巧比你哋一般出邊嘅人仲勁嘅喎，仲極致嘅喎，仲醒喎，你可以咁講嘅喎，係咪？即係如果你係撇除嗰啲我講話正唔正治嗰啲咁樣嘅內裏嗰啲原則啊、政治啊咁樣，你可以睇過好係好技巧好勁嘅喎，即係入邊。你再睇埋佢嗰啲咩又培訓又成佢咪就係鍛鍊你啲技巧咯。頭先咧嗱，點樣去捉到人嘅心？感情啦，
即係撩到佢啲感情啦，點啦，然之後就啲手段啊、心理啊，即係各方面嗰種咁嘅技巧啊，去操控操縱啊。嗱咁你講你發展技巧咪咁咯，但係你嘅人性唔搞，你點樣去利用呢樣嘢去？所以嗱，你成日話你往外搞，入邊唔搞，咁你人性本質係乜嘢咧？咁你又利用呢個利用就已經係做緊啲乜嘢咧？係咪？所以嗱，現代發展就係咁噶啦。其實你哋個個都係呢個 traits 㗎。如果即係唔係咁樣，其實依家都你發現有啲嘢唔 work，係咪？有啲嘢都唔 work 㗎。所以如果即係大家唔明呢啲道理咧，你繼續咁樣發展嘅話，即係咪一齊繼續墮落？已經墮緊啦。但係我都話你哋唔會識得去睇事實，去反思本質㗎嘛。成日都咁講。所以咧，我哋唔係話你技唔技巧啊，你講嘢點樣技唔技巧，而係你要清理搞掂自己入邊咯。其實好多嘢咧，我成日講你個人好做乜都好嘅，即係你如果搞清入邊，其實你清入邊嘅時候，你包括釐清啊嘛。咁你釐清入邊嘅時候，你自然你嘅思路各樣咁樣，你點即係你就講啦咩？有邊個啊思路清晰、條理分明啊，成。呢啲係人哋係咪經過我頭先講嘅咁樣嘅做出嚟嘅咯？記唔記啊？而唔係你話啊，我自己就去睇點樣分析喂佢話佢咁喎，我就分析佢嘅 technique 係咁嘅就咁我就去好似一個 gear 一個盔甲咁喺外頭嘅 employ 起用嘅，為自己呢個劣性去起用嘅有個咁嘅 technique 咁你即係將嗰個物化咗啊！物化好似變咗個規條咧，又變咗 guideline 咁樣咯。又變咗一套外在嘅教條咁樣去就去咁起用嗱，你睇呢啲就係老千騙子嘅手段啦。嗱，內在又係老千騙子嘅特性嚟噶嘛？記唔記得？所以我成日話你做好個人，你做乜都好，自然嘅呢樣嘢。所以咧，我哋萬法歸一，翻去自己度搞掂自己。你搞掂自己，你出去做乜嘢都得嘅。因為一提即係你出邊做嘢，其實你真正嘅正道係你搞掂自己。你出邊嘅嘢，你係人去做噶嘛？你嘅人係咩做？你嘅腦、你嘅心性、你嘅思想、你內在、你嘅內心去做噶嘛？係咪？甚至你講到自省到你呢啲嘢去驅動你，或者 through 呢啲咁樣嘅去至於外顯去做噶嘛？係咪？咁所以你入邊搞得通嘅時候，你出邊咁你體驗嘅時候，你好容易即係之前講到個通字，即係當然唔係話